Hello，大家好，繼續我哋京都大阪之旅。我哋依家喺呢度護國神社啦，清水寺就係嗰邊，八坂神社就喺呢度。勁多人啊！今日星期三已經超級多人。我哋咁啱先至有位行到條小徑。咁行上去清水寺兩邊呢都有啲鋪頭，咁就賣唔同嘅手信啊、嘢食等等。12月初嘅紅葉係咁嘅。清水寺呢係京都另一個世界文化遺產之一，好值得大家嚟睇㗎。咁 lunch 呢，我哋就隨意喺附近揀一間食豚肉嘅餐廳，就係呢間啦。夜晚有宮崎牛壽司。啱啱我哋食嗰間夜晚黑係居酒屋嚟嘅。lunch 就有呢啲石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我哋嚟到伏見區嘅月桂冠大倉紀念館，開9點半至4點半，600yen。咁入場嘅時候呢，佢會派一個清酒杯同埋3個 token。場內呢唔可以拍攝嘅，只可以影相。咁呢度呢就影咗啲相，帶大家參觀一下啦。記唔記得啱啱入嚟嘅時候，每人攞咗3個 token 啊？要嚟做咩嘅呢？就係試清酒啦。咁呢度有10款清酒，咁我哋2個人加埋有6個 token， 所以呢就試咗6款酒啦。咁試啱心水嘅清酒呢，隔離就有鋪頭可以買返屋企噶啦。 The next day， 下一站我哋就去聖美寺。好啦，泊好車呢，我哋就買飛入場啦。咁可以即場買同埋預先上網購票嘅。咁入場費呢，就係500 yen。入場嘅時候呢，仲會派一張 postcard。咦，冇嘢嘅，咁要嚟做咩呢？陣間稍後就會知道啦。哇，呢度勁大，唔知要行幾耐呢？好搞笑啊！呢個打摩車得返啲細雜貓咋。原來園區入邊呢有幾個 checkpoint， 咁 checkpoint 我哋做咩呢？就係等人去完成你嗰張明信片啦。超多人嘅打卡位。好啦，最後一個 checkpoint 啦，完成呢個明信片啦，幾靚！行晒成個園區，當然唔少得嘅係行手信店啦。
呢間呢，就係我哋今次喺大阪住嘅酒店 Hotel Sakura Suites。佢有幾個房型嘅，有啲3個房型啦，有 double room、twin room 同埋 deluxe 啦。跟住呢，好正嘅係5點至9點啦，可以入呢個 lounge 度飲嘢啦、食嘢啦等等。早餐6點至10點，跟住5點至9點有得飲嘢，一眼望晒，一張大床都唔係好細嘅 ，OK 嘅。跟住呢度有水。咖啡茶，哇！佢好齊備喎，洗面嗰啲嘢，lotion，風筒咧係呢隻，呢度咧，哇！夾風筒，呢度就係嗰個風筒，24小時可以攞嘅呢啲。咦，個枕頭可以唔同嘅枕頭喎。Massage 好，帶大家睇下個 lounge 先。5點鐘冇人嘅。咁小食呢，有炸雞同埋枝豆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啲酒類嘅飲品啦。咁都係任飲嘅。又係呢個窗。呢邊呢，就有部咖啡機，有果汁啊等等。由於我哋掛住玩 Pachinko 呢，我哋隨便就揾咗間呢個龜王拉麵嚟食就算啦。我哋其實嚟咁多次日本呢，都冇食過呢間拉麵。咦，出奇地味道唔錯喎。The next day. 咁酒店呢就包早餐嘅，咁都唔會太豐盛噶啦，係呢啲簡單嘅日式早餐啦。咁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麵包啊等等。咁呢邊就有乳酪啦、炒蛋啦、香腸啊咁樣。呢個係南路島嘅洋葱湯。呢邊就有沙律啦。就係咁簡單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食完呢個咁唔滿足嘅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出去食燒肉啦。佢都幾有效率㗎。呢間鋪頭呢係集團式嘅，係烤肉放題嚟嘅。咁佢有5大名物啦，都係牛嚟嘅，有唔同種類嘅牛啦，亦有豬同埋雞或者其他海鮮都有。食物嘅款式種類都好多嘅。亦都有甜品，即係大滿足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嚟到呢個須磨浦山上遊園，有2個 course 嘅，咁我哋揀 course A 2100。大三5點，好啦，我哋搭纜車啦。哇！我哋上到須磨山啦，勁靚呢度。跟住搭呢架車上上邊。呢架車真係咧，我稱之佢為焗焗車，因為太震。好啦，我哋搭呢架吊車，3歲以上先至可以搭。吓？3歲以上自己咁樣一個人都好恐怖喎，僆仔咁樣。你睇下下面都好恐怖喎，冇安全帶冇剩喎。上次天橋立係啊，天橋立，我哋上次喺天橋立坐嗰個都冇安全帶㗎。
我哋坐完呢啲吊車上嚟啊！後尾再影。好靚喎呢個，靚啊！呢個景。好啦，夜晚呢，我哋就去咗大阪市中心住呢間日之彩酒店。酒店嘅大堂都有聖誕佈置，有18層，上邊咧就有個 Sky Garden， 有温泉，温泉就喺另一棟。呢度有嘢飲，3點至到8點半 free drinks， 雪糕就3點至10點，拉麵就9點至10點，正正。温泉6至12。呢度亦都有得自助 check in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happy hour 啦，要飲嘢啦。雪糕係去到10點啊，朱古力同雲呢拿味。係啊，任何時間。Coffee、綠茶、蘋果汁、蔬菜汁。啱你。酒店呢，3點至9點任飲。Sake 梅酒、whisky。跟住呢邊有 high 波、梳打水，有 Asahi。呢度有個 dispenser 喎，整呢鋪。哇！呢個都係 Asahi。係啊。本文化體驗啊，5至6點，依家幾點啊？ 5點。我哋今日有呢個可以訂呢個咩訂貨？華納嘅。訂筷子啊？華納嘅。哎呀，點解唔係呢個啊？我想做呢個啊。呢個係最和服體驗。啊，呢個都係。Here? Yes, line here. Never mind the score. Just put it one point. Okay. 好啦，我哋睇下間房先。一入嚟呢邊洗手間，有2張床，有個茶几，2張凳，風筒、浴衣。一個雪櫃仔。好啦，今次嘅京都大阪睇紅葉之旅呢，正式圓滿結束啦。想知我哋下一站去邊？記住留意我個 channel 啦。仲有，記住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